同學啊，咁啊攞齊啲書啦，攞齊文具啦，咁啊亦都咧要做一啲咧，即係紀禮啊，或者一啲禮儀上嘅一啲嘅即係流程啊，都係咧由我哋嘅班長咧負責嘅。咁啊，接過篇章之後咧，嗱，膊頭咧就多一份責任啦。咁啊，希望咧嚟緊我哋咧唔同班別嘅班長能夠咧即係盡自己嘅職責咧，為自己嘅班嘅學習啦，同埋咧即係各方面嘅成長咧出一份力度啦。係啊！以前我哋僆仔都唔知幾鍾意帶住個有隊長㗎啦，換校嘅啫。而家係幾條柴啊！係咯，有咩食嚟啊？零舍唔同啦咩？唔係，我哋隊長係紅色鬧，白色鬧㗎嘛。紅色鬧就係家興隊長啊，家興啊，白色樓係隊長。係啊，嗰啲啊嘛我哋。係啊。